各位朋友大家好，靈性揚聲333又同大家見面啦，喺空氣之中。我係 Jonas， 我係 Amelia， 我係 Antonio。諗起上次我哋傾過同夢有關係嘅題目啦，咁其實夢真係好多時咧會好快就會唔見咗啊，同埋好多時係我覺得係發惡夢嘅時候會多啲啊，真係會點解會咁樣咧？我哋大人發個夢同埋小朋友有啲咩唔同啊？有冇咩經驗啊 Amelia？其實我覺得小朋友係好幸福嘅，好幸福，經常都可以發白日夢，又冇人鬧，真係係好開心嘅。咁好多人覺得發夢係冇用嘅一件事，但係其實我調翻轉嚟睇，發夢係非常之重要嘅一件事。如果你話喺創造力或者一啲小朋友身上更加明顯，大人你都會見到嘅，但係可能冇咁明顯。即係你發夢嘅時候，你會創造到好多嘢。咁但係除咗創造之外，你創造完出嚟，其實佢會 manifest 嘅，佢會實現嘅。但係呢樣嘢好多人係忽略咗。咁究竟夢係一種點樣嘅機制咧？我哋係做緊啲乜嘢？呢個其實好多人真係太明白。而家仲係一個謎咁樣。咁夢入邊咧，係咪可以有個創造力，同埋去改變咗我哋將會發生嘅嘢啊？咁呢個真係幾有趣味喺度嘅。我覺得就係咧，往往有時係會同現實咧未必一定直接掛鈎，即係我認為未必係話日有所思夜有所夢嗰種。有時都會，當然會有啲嘅人物咧，會有好耐嘅時候先至突然間會而家走咗出嚟嘅咁樣。亦都我感覺到有時係會同預知有少少關係嘅，即係你即將或者係某一段時間之後發生嘅嘢，你可能會喺而家呢個 moment 你知道咗先。到一段時間之後啊，你可能會遇翻一個相同一啲嘅情景。唔當然佢覺得嗱，你哋啱啱講得係啱嘅。Amelia 講嗰個撞錯啦，細路仔不停發夢啦，係好嘅。嗱，如果我哋睇呢個世界啲嘢咧，我哋有嗰啲證明嘅乜嘢咧？有嗰啲 artist 啊，畫畫，有一個佢係阿拉伯個區個地方嘅。但係佢係好出名噶畫畫嘅，跟住咧佢有一次係發咗夢，嗰個夢入邊佢就見到佢咧有一個人喺佢前邊咧有一個幅畫，好似揸住佢個手畫嘢，係唔同咗佢個 style， 唔同咗佢個方式，乜嘢都唔同晒噶。跟住佢就喺度畫下畫下，佢覺得哇原來好靚喎嗰件事，佢即刻請嗰個時間，佢咧就即刻。攞咗嗰個乜嘢咧，就去咗畫嗰個畫。佢一畫完晒，佢話覺得哇，真係好靚喎。但係我唔知我哋嗰度啲人會唔會接受咧？呢個種嘅方式，同埋佢哋，你知嗰啲地方有啲嘢咧係好唔接受嘅。咁佢咧做咗乜嘢？我要離開我個大學，走咗去 small city 嗰度租咗個地方。佢自己咧喺度畫佢嘅新啲嘢，跟住去咗美國。佢仲喺度諗咗好耐，1-2-3年，我應唔應該鋪嗰啲幅畫咧？到咗個時間咧，好似我冇話，係放鬆啦，鋪啦。但係佢自己覺得好靚，佢都唔知啲人會唔會接受嗰種。哇，真係成個世界話，哇，靚到不得了。佢原來有第二種個創作，我哋以為我哋 art 係淨係呢種，人哋一望啊，呢個係邊個 style 邊個 style。好啦，第二個嗱，呢個我講法話咯，寫字嘅。佢就發夢有一個人喺佢前邊咧，即係佢睇緊佢寫書嘅，兩個度傾。佢話：喂，你應該要咁樣寫噶，我要寫乜嘢啊？即係而家我啊，自己同自己。咁我個夢嗰個人咧都係我嚟嘅喎。佢話：你要咪咁樣寫咯？點樣寫啊？寫呢啲嘢啦，做晒啦。佢話乜嘢啊？跟住我咧就去咗佢後邊啦，即係我個夢嗰個人後邊，即係都係我嚟嘅。睇佢寫乜嘢咯？寫下啦。個夢話：乜嘢？起身啦，快啲寫翻啲嘢出嚟啊！我寫咗啲，唔使啦，我會記得。鬧佢2-3次，起身寫翻晒啲嘢。呢個作者到而家係 the best novel， 佢寫咗 musicians same sports people。same 有好多啊，有個係 golf 嘅，佢傷咗啊。
佢都話我響嗰個夢睇翻晒，佢點睇啊？睇嗰個波去咗嗰個窿嗰邊，跟住個波行緊未到，跟住個波咧佢未 swing 緊嗰個時候，即係翻轉頭啊！跟住咧佢慢慢 reverse 去翻前去翻後，跟住咧整嗰啲好快 champion 舞蹈 champion。我哋嗰啲夢同呢個世界個 reality 咧，我哋唔係淨係當啊，我中意跳舞嘅，我係諗緊我跳舞啊，我啲 techniques 啊，我點樣？我要 merge 同邊個啊？同我個 partner， 我要響我個 partner 個眼睇住我哋係一個人嚟嘅，好似我哋入咗 universe， 我要 merge 乜嘢啊？個地，我要覺得個地同我有關係嘅，全部嘢。咁你話呢啲係咪夢啦？係咪 fantasy 啦？好似細路仔嗰啲夢，點解我哋話 fantasy and body 有關係？係咪真係 fantasy 咧？因為呢啲嘢係真嘅係假嘅？咁你哋自己諗啦。真係好 amazing 啊！好 amazing。我諗起話啱啱 Amelia 講話，即係夢咧同一個創造有關係啦。係啊。我分享一件事咧，就係我一個要好一個好朋友咧，一個老人家嚟嘅。佢走嗰陣時候係91歲，離開嘅時候。咁但係有啲嘅心願未了。佢之前咧，佢喺英國嘅，佢好早咧，年輕嘅時候，因為係兵役嘅問題咧，同兵役走咗嚟去中國，然後嚟咗澳門。咁所以佢好多啲嘅物件咧，就係本喺英國所有啲嘅資料啊、相片啊喺晒嗰邊。咁佢走之後咧，就係佢通過我一個朋友啊，佢個夢啊然後啊話俾佢聽，叫佢畫翻張圖畫，然後係畫佢年輕嘅時候啊，因為佢冇晒資料，畫佢年輕嘅時候，然後將嗰幅畫係送俾我。嗰幅畫真係咧，係佢年輕嘅時候。咁我呢個朋友咧就喺半夢之中咧，就係去一路畫出嚟啦，即係半夢半醒之中畫出嚟。佢同呢位老人家本來就係唔相識嘅，唔熟嘅，即係可能見過一面。咁但係佢竟然去畫翻出嚟啦，然後我見翻，咁可能係真係佢一個嘅心願未了啦，就係通過呢一個嘅朋友仔去創造翻出嚟嘅，所以一個好奇怪嘅一件嘢嘅。咁而家嗰張畫咧都保留翻喺我度。very good 啊！咁咧啲夢咧都有惡夢啦、好夢啦。實在惡夢係咪真係唔好咧？好嗰啲夢係咪真係好咧？都唔係嘅，有相反嘅。有啲夢你睇人哋笑啊、飲嘢乜嘢咧，係唔好嘢嚟嘅。人哋以為係有啲夢咧，你見係唔好嘅嗰啲嘢嘅。好恐怖噶，但係嗰啲夢對你又好，點樣分呢？嗰啲人要明白啦，嗰啲係入地個世界啦。但我可以話一個件事係乜嘢咧？有人就見到佢架火車離開嗰個 rails 啊嘛，嗰個軌道離開咗少少，偏咗左邊。佢見到個夢，好慘乜嘢？但係佢見到佢咧，有機會可以改呢個件事，但係咧佢咁啱咧，要考嗰個 engineer 係好緊要俾佢，佢 fail 咗，咁佢知道呢個夢咧話你 fail，咁佢咧就見到一個人咧係明白靈性嗰啲人啊 healers 啊嗰啲咁，佢話俾佢聽，你而家點啊？我而家諗緊到第二個行咧，都係同呢啲有關係，但係第二個行，但係我諗咧我都係唔掂嘅啦。咁嗰個 healer 話俾佢聽，講咗俾佢聽佢個夢啊，佢話我知道呢個夢咧係話咗俾我聽係我冇機會，佢乜嘢做咧都係馬馬虎虎咁樣，馬馬虎虎咁佢話你試下搵翻你個夢啦，嗱你試下再諗啊，你知道你發緊夢啦，你可以起身，你可以拉嗰個 signal， 或者咧你可以控翻掣啦，唔停嗰個乜嘢啦，唔怕佢走出嚟。佢得嘅咩？得，你試下啦。如果你有咗個夢，你好清楚嘛個夢嘅，得，咁啊佢咪做咗啦。佢做咗啦，佢真係去咗考試，呢啲真實嚟嘅喎。我而家講緊啲夢唔係練咁喎。佢考咗呢個試，佢係最突出，係最高分，係最叻嗰個。即係話嗰個夢咧，話咗俾佢聽，你可以改你響呢個世界個線，呢個就係一個方式。
係啊，呢個就係一個其實你可以創即係造，創造啊，喺夢入邊嗰度啊，所以你相信佢啊，嗯你相信你係跟隨翻嗰個路軌咁樣去。其實呢個世界係有無限嘅可能性，嗯而發夢係一個好好嘅渠道去實現呢個無限嘅可能性。嗯，即係從呢個再生呢一個嘅階段咧，到我哋其實離開咗呢個身體咧，都係離唔開個創造啊。即係所以係咯，所謂嗰個命運唔係話我哋定咗咁樣，就係一定係咁樣發生嘅。其實就係一念一世界嗰個理念咯，即係你個諗法出咗嚟，其實個世界跟住變。咁你發夢亦都係你發嗰個夢，係你自己去控制。所以唔好亂咁諗嘢啊！可以夢可以亂咁發，夢都唔可以亂咁發嘅。受唔到你控制話，唔會發夢嗰陣時候啊。實在我哋幾時講夢嗰啲嘢咧，我哋要分開 spirit and soul 嘅。spirit and soul 係唔同嘅。嗯，我哋個 life 咧係如果有個 spirit，同埋個 soul 咧係你自己嗰個。係啊。spirit 咧係你有嗰個，你話有一個受嘅有個人做晒我哋嘅，呢個係屬於我哋個 spirit。如果你話講夢講乜嘢咧，係好多次咧，我哋離開咗我哋個 body，我哋個 spirit 或者我 soul 啦，需要呢個 body 響而家我哋話呢個20%個世界咧，我哋做嘢，佢係用你個 body 令我哋要做啲嘢，但係咧佢有 message， 佢有好多嘢咧話俾我哋聽，我哋應該要做乜嘢嘅。幾時我哋瞓咗覺咧，我哋唔需要個 body 噶嘛，咁佢咧真係真咧翻咗佢自己個世界，所以唔需要咯。即係如果睇通咗就話，我哋個 body 係為咗係我哋自己本身，即係靈魂入邊啦，去完成嗰個嘅任務啊，或者課題啊，係成為好似一個工具咁樣嘅。嗯，冇錯啦，一個工具。我哋喺呢個世界啫。係啊，我哋個個都係嚟上堂嘅啫嘛，所以唔使太 serious。係啊，咁可以睇通咗一個咧，都係算係一種啦。所以其實發噩夢嗰樣嘢咧，我哋係唔需要驚。因為其實嗰個恐懼係唔係真嘅。係啊，咁可能一啲夢我哋傾過之後咧，就由一個噩夢可能即刻會變成一個好嘅夢。睇下點樣角度去睇嗰樣嘢啊，噩夢都係一件好好嘅事嚟。嗱，我講多個噩夢啦。有一個女，有時咧你改個夢咧，都未必係好噶。呢個係第二個方向噶咯。嗱，而家我唔講呢啲噶啦，如果我講呢啲咧，我唔停口噶。留翻我淨講翻一個件事啫。有個女仔有個海度，同佢爸爸坐個船，有嗰啲風需要風嚟推嗰啲船，咁咧隔一陣咧就好大風，嗰啲水咧就好似打風咁樣。佢好驚，佢就諗緊，哎呀，我個船會沉啦，我哋會死啊！佢爸爸又驚，佢又驚。咁咧，佢咧就發現咧，咦，原來我發緊夢喎，我可以改佢嘅喎，佢改咗，定晒，佢好歡喜，佢爸爸好歡喜，令到嗰個船風平浪靜。但係呢個件事同佢個真實響呢個世界有咩分別咧？有，實在咧，佢冇面對同佢爸爸嗰個嘅件事。佢爸爸咧成時飲酒啊、醉啊，搞到好亂啊。但係佢實在咧係撇咗嗰個夢，佢走咗，佢驚。我哋好多次有問題咧會驚嘅，會走嘅，唔會 face。佢咧就改咗嗰個夢，所以咧變咗乜嘢啊？變咗佢同佢爸爸嗰個關係咧，就仲有呢個問題影響緊佢好多啊。佢有好多問題，情緒乜嘢咧係為佢爸爸。咁佢改咗個夢啊嘛，係咪好咧？唔係啊嘛，我哋下次又再好啦，探咗一個夢嘅世界，好嘛？好的，OK，各位拜拜，拜拜。